咁其實畢業之後咧，我就都喺度諗緊會唔會從事nurse 啊或者healthcare 啊咁樣嗰啲路啦。咁但係最後都係揀咗 architecture，因為都係覺得建築帶俾我哋無形嘅力量，即係好似你行入一個空間，呢個空間點樣設計就會好影響到我哋嘅個人情緒啦。咩叫做由零開始呢？我去睇個西係個海嚟嘅，佢係由填海開始我去做呢個項目。咁所以呢，我係睇住呢個項目由一個起咗一條堤壩，跟住一路倒啲沙落去，變翻塊地，跟住我哋做設計，去一路做審批。香港都算一個富裕城市啦，咁係咪呢啲最 basic 嘅係大家即係包括舊區都好啦，大家每日 everyday 會用到嘅街，咁係咪應該要俾翻一個去 basic 嘅 proper 嘅打理呢？點解我哋大家去日本咁中意日本，去歐洲咁中意歐洲，咁翻到嚟都希望將呢個要求一啲比較 basic fundamental 嘅嘢帶翻對香港有呢個要求咯。Hello， 大家好，我係 K 啊。今集築夢電台咧，好開心可以邀請到兩位嘉賓上嚟同我哋傾偈啊。咁就係香港建築中心副主席阿 Roy， 同埋香港建築中心董事 Ida 嘅。Hello， 大家好。歡迎兩位。Hello， 大家好。我想講，我今日真係好興奮，因為其實我同阿 K 都係讀建築嘅，所以可以好榮幸聽到兩位建築師上嚟同我哋傾偈，真係好開心，好難得有呢個機會啊！咁不如兩位都介紹一下自己啊，同埋都講下香港建築中心咧，其實主要係做啲乜嘢嘅咧？好啊，唔該阿 K。咁首先我自我介紹先啦。咁我係阿 Roy 啦。咁我係一位香港嘅註冊建築師。咁我都係 practice 緊嘅。咁香港建築中心係我哋另外一個義務嘅一個工作啦。咁一陣我再介紹下。咁我自己本身讀建築就喺Hong Kong U 讀過第一個 degree 啦，跟住我去咗 Sydney U 係讀第二個 degree 嘅。咁喺嗰邊 practice 咗一段時間之後，就翻咗嚟香港，一路留咗喺香港做唔同嘅工程啦。咁亦都包括做一啲國內嘅工程啦，同埋一啲東南亞嘅項目嘅。咁建築中心我順便介紹埋啦。咁就香港建築中心就喺2005年成立嘅，所以今年已經係我哋20週歲啦。咁我就係 Ida 啦，咁就係Ida and BD Architects 嘅 partner。咁我都係咧喺香港讀書嘅，中文大學讀 degree 同埋 master， 喺建築署咧就做咗若干年嘅工作。咁之後就有幸就去到北京，就同一家 New York 嘅公司 Stephen Hall 度咁就工作啦，然後就去瑞士 Herzog 嗰度。咁做咗幾年嘢之後咧，就大概10年前左右就有一個機會咧，咁有個 commission。咁我哋就帶翻我哋翻嚟香港，咁就開我哋嘅公司啦。而香港建築中心咧，就我一路都 join 咗好多年啦，就跟佢哋周圍去旅行啊，好開心。同埋建築中心一班好有心嘅 architect 咯，真係，同埋希望真係將建築呢一個咁 enjoyable 嘅一件事，可以帶俾個城市咯。好，咁啱我哋了解到香港建築中心嘅背景啦，同埋兩位嘅背景之後啦，不如阿 Roy 都講下啊，你係點樣踏上呢個建築之路啦，同埋係啲乜嘢激發到你對建築嘅熱誠呢？其實我自細都好中意觀察周圍嘅環境嘅，咁我好在意，覺得係有啲地方係舒服啲嘅，有啲地方冇咁舒服嘅。咁後尾大個咗先至了解，哦，原來呢啲就係建築嘅力量，因為佢係一個無形嘅力量去影響緊我哋生活嘅每一刻，對我哋嘅生活啦、身體啦，甚至乎我哋嘅心情啦，都會有影響嘅。咁所以後尾我其實讀中學嘅時候呢，我係讀緊理科嘅，咁我仲要係讀 bio 班嘅。咁所以當時選科呢，我其實就係有幾條路可以揀啦，一係讀商科啦，一係讀 pure science 啦，一係就讀醫生或者係做建築咁樣。咁喺我自己有興趣嘅呢，就可能係喺醫生同埋喺建築呢兩方面。咁最終呢，我自己係行咗一條我自己更加想要嘅路，就係去做讀建築嘅。咁點解呢？因為我喺度幻想緊，如果喺我畢咗業之後，我以後嘅所有工作，我都可能大部分會喺一個固定嘅位置，或者喺個室內工作咧。可能對於我自己嘅性格，可能唔係好適合嘅。我係中意周圍去睇下，每一日都可以有啲唔同嘅挑戰嘅。咁當然唔係話醫生唔做到呢樣嘢，但係我自己更加中意去探索係成個世界唔同嘅地方咯。咁所以後尾我決定咗就係做建築呢一行。其實我好中意藝術，好中意 art， 但係咧我又都中意科學，又中意數學，即係覺得科學同數學其實係一個好幻想性嘅世界，即係我覺得好犀利啲人去，譬如去到以前 Pythagoras 啊，
古希臘啊，佢哋可以諗到、想像到啊個地球係圓形嘅，或者同個太陽系關係，同埋啲 geometry 我都覺得好有趣。咁但係又好中意一啲係真係實實在在做出嚟嘅嘢，即係我中意想像，但係都好中意實實在在嘅。咁嗰陣時中學譬如有啲opera 可以做，咁我就好中意做個 props team 啦，亦都對於 stage setting 好覺得好過癮。咁呢個就係揀嘅部分啦。咁一西咧就啱啱調翻轉喎，有好多嘢我又唔中意喎，即係譬如頭先阿 Roy 講讀醫，我完全冇興趣，跟住然後律師啊嗰啲都完全冇興趣，咁所以嗰陣時咧都幾自然咧，睇睇下就行咗Archi 嗰邊，咁而到後尾啦，去真係去做嘢嘅時候就更加過癮，就係點樣由零即係乜都冇嘅，到起咗出嚟咧。咁個過程，我覺得都係一個好 amazing 嘅階段。咁而且佢做完出嚟呢件事咧，即係好似一個3D 嘅藝術作品，你係可以入去遊走嘅，可以係 enjoy 呢件事嘅。咁我覺得都好有意思咯。我想講我同你哋兩個都好似，因為我自己中學咧都係讀biology 啦，同埋讀 arts 嘅。咁其實畢業之後咧，我就都喺度諗緊會唔會從事nurse 啊或者healthcare 啊咁樣嗰啲路啦。咁但係最後都係揀咗 architecture，因為都係覺得建築帶俾我哋無形嘅力量，即係好似你行入一個空間，呢個空間點樣設計就會好影響到我哋嘅個人情緒啦、個感情啦。我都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影響，令到我哋會揀呢條路啦，所以我就覺得同你哋好似。咁我都想問下兩位啦，咁你哋負責咗咁多嘅項目啦，設計咗咁多嘅 project 啦，咁你哋有冇覺得邊一個 project 係令你印象特別深刻嘅呢？首先我講先啦，咁其實我之前有一段時間咧，我都喺國內做嘅項目比較多，咁我印象比較深刻就係有一個叫做廈門國際大廈嘅項目。第一次去行嘅地盤嘅時候，點解咁印象深刻？就係我真係第一次係由零開始。咩叫做由零開始呢？我去睇個西係個海嚟嘅，佢係由填海開始我去做呢個項目。咁所以呢，我係睇住呢個項目由一個起咗一條堤壩，跟住一路倒啲沙落去，變翻塊地，跟住我哋做設計，去一路做審批。咁中間個過程其實經過咗好多嘅流程啦，亦都同好多個顧問唔同嘅團隊一齊去合作啦。咁最終係經過咗差唔多係8年嘅時間，我哋係完成咗呢個項目。咁有好多時候，你知道建築師有啲執着嘅，咁我哋好對一隻顏色啊，對隻物料啊，對隻質感啊，係好敏感，或者對於普通人嚟講可能一啲過度敏感、過敏嘅。咁但係建築師我哋有呢個執着啦。咁但係佢好尊重我哋，只要我哋提出到佢覺得係好嘅，去盡量都幫我哋去實現到。咁所以喺現場，包括佢哋自己本身有個 construction 一個背景啦。咁所以成個項目嘅完成度係非常之高嘅。咁而成個項目最後尾仲贏咗一個喺美國嘅一個獎。咁我其實好多項目我都覺得咧係好有感受㗎。咁一個咧就係和合石個靈灰安置所。咁個咧就係我頭先講啦，喺建築署做咗幾年。咁就係離開建築署之前咧做嘅一個設計項目。咁因為嗰陣時個地塊咧對我嚟講都幾大下。咁我哋要做成加埋3萬幾個 indoor 同埋幾千個 outdoor total 4萬幾個嘅骨灰龕位。咁係我第一個開始做嘅 design project，咁就亦都係我自己好有趣嘅項目啦，即係關於新城嘅建築，咁好 pure 嘅一啲建築物。咁嗰時真係 struggle 咗好耐，成日咧就係做到尾班車，跟住繼續帶埋翻屋企，又逼阿 Billy 同我傾下個 design 咁樣，咁就都好多嘅 struggle 咯。咁我哋建築中心咧，都前嗰排有一個項目叫禪城建築，咁都有揾埋上林法師一齊去行嗰個建築物。咁上林法師就好 positive，佢就話好禪啊呢成個建築物，即係已經有個靈修嘅感覺咯。咁同埋即係真係好有意義，因為好似每次分享嘅時候咧，都會有啲人去話我嘅親朋戚友，有啲咧就撞喺呢度，每次嚟咧都覺得好安慰。我都想問下你哋兩位，咁香港除咗 skyscrapers 啦，高樓大廈，你覺得仲有啲咩係代表性咧？其實香港係一個好高密度啦，一個垂直發展嘅城市嚟嘅。咁呢個喺世界上係好少例子嘅。咁香港仲有一個挑戰就係一個山，佢好多地方都係一個好斜嘅山路。咁所以其實香港嘅建築師又好，建築物又好啦，好多時候你會見到一個垂直疊加發展嘅一樣嘢。
咁你會喺香港，你會見到一啲漢堡包式嘅建築嘅，下邊公共交通 PTI 啦，跟住上邊可能有個大堂啦，跟住上面有個花園啦，跟住上面有 office 啦，跟住再上面可能仲有個酒店啦，咁樣疊加嘅。咁其實呢啲就係我諗香港其中一個好大嘅特色，你喺其他國家係比較少咁樣會咁樣加埋一齊嘅。咁所以呢個係香港其中一樣嘢，可以尤其喺商業區啊、中環啊係好特色嘅。咁但係我哋最近都就算喺啲可能唔係好顯眼、唔係好 prominent 嘅一啲區域咧，其實都有多特色嘅。咁我哋最近期香港建築中心係有一個叫做一見如故嘅一個項目啦。咁呢個項目呢，其實就係我哋揾咗6間喺香港唔同地方嘅一個有歷史嘅背景嘅一啲學校，去同佢哋做翻個學校嘅歷史研究啦，再將呢個資料就帶俾啲同學仔，最終係希望啲同學仔係可以將呢啲知識係帶俾佢哋參觀嘅朋友啦、有校啦，或者係其他嘅一啲嘉賓嘅。咁最近我哋其中一間參與嘅學校呢，就係喺西營盤嘅李星小學。咁大家可能李星小學未必聽過，但李星應該好多人都聽過，因為係香港曾經嘅一個首府啦。咁李星小學有咩特色呢？其實大家如果有機會去西營盤睇下呢，其實好得意嘅，佢就係夾住喺薄扶林道同高街中間。佢成個地盤呢係一個不規則一把好似菜刀咁嘅形狀一個地盤。咁再加上呢，西營高街同埋薄扶林道係有一個好高嘅高差嚟嘅。咁所以可以個設計咧，當時嘅建築師係好巧妙咁樣，佢第一將嗰個外邊嘅人行道咧，因為要滿足教育條例，我哋最細嘅班房嘅面積咧，佢直情將個班房係起咗喺人路上邊嘅。咁再加上咧喺個地牢嗰度做咗一個有蓋嘅一個操場，咁就變咗一個 semi outdoor 嘅一個空間，可以俾同學仔去用。咁而上邊就有3層嘅班房。咁再加上咧，再喺旁邊咧，仲有個牙科診所，即係呢個係一個1950幾年嘅一個建築啦。咁係一個戰後嘅建築。咁係我自己係好感受深，就係我覺得佢真係好代表到香港我哋呢啲垂直發展嘅一個特色，亦都睇到香港建築師我哋嗰個思考係好，我哋個腦係好特殊嘅，即係我哋會諗下唔夠位喎，我哋可以點創造啲位，所以你去見到嘅建築呢，就係你見到雙層巴士其實喺佢嘅班房嘅窗口外邊行過嘅，因為其實根本係零退線嘅、零 setback 嘅一個建築。咁呢個係一個好有特色啦。咁另外其實仲有香港好多未必係好出名，但係佢可能係因應佢地形去做咗好多特色嘅一個適合嘅設計。呢啲我自己其實都好欣賞，因為好多時候建築係要配合到佢嘅地形啦，去 serve 到佢本身嘅功能啦，亦都令到佢使用者係方便舒適嘅。咁我覺得呢啲先係一個好嘅建築，唔一定係要外邊好靚嘅佛沙啊、好靚嘅材料啊先至做到嘅。即係咧，佢點樣利用嗰個地勢，然後做出一個獨特嘅體驗出嚟，利用佢有嘅資源咧，係好好嘅一件事。我自己我去諗咧，都係嘅，覺得係香港比較窄啦，可以起嘅地方比較細。咁有2個項目，我覺得好精彩做得，就係 Asia Society 啦，咁就比較近期啲嘅建築物。咁佢喺基本上咧係個山邊啊，其實剩翻好少嘅地方。咁但係咧，佢亦都可以係做到一啲 walkway，咁可以喺個大自然嗰度去穿插啦。咁然後佢都有新舊嘅建築物，點樣喺條 route 入面咧有新有舊。咁啊呢個係令到嗰樣嘢好豐富咯，喺好短嘅空間入面都。咁然後第2個，我覺得都已經屹立咗好多年啦 ，Jardine House。咁 Jardine House 我頭先就 research 下先，1973年落成。咁其實一個咧好 simple 嘅 building。咁但係咧香港其實我覺得需要就係唔好因為話空間細而將所有空間標晒啲嘢出嚟。咁 rather 佢比較 compact， 將個建築物好簡單擠埋一邊，咁留翻個 ground floor 同埋一個比較闊嘅 plaza， 咁就對於成個 urban 嘅 fabric 咧係會舒服好多咯。咁同埋佢都好簡潔嘅。咁我覺得呢個即係簡潔嘅 geometry 咧，喺我哋可能上一代、上2代嘅建築物入面咧，其實好多都會見到呢啲嘅，包括屋邨建築都係。咁我哋點樣可以喺個社會進步、物質豐富嘅同時，我哋唔好喪失咗對呢啲 simplicity、對呢啲 geometry 嘅一個欣賞同利用。
Jardine House 呢度我都仲可以補充下，大家亦都可以參加我哋建築中心嘅一個導賞團，就係、其實佢曾經係全亞洲最高嘅建築，大家係冇諗過7幾年 Jardine House 即係而家個即係以前嘅康樂大廈啦，其實係全亞洲最高嘅一座建築物嚟嘅。冇錯啊！聽完啱啱兩位專業嘅經歷之後咧，即係我都諗翻起我中學即係讀書啦，同埋讀 Archi 嘅時候咧，啲老師成日都講一個好嘅 design 咧係乜嘢咧？就係以人為本啦。咁就係要將觀眾啦同埋建築物融合啦，有種 harmony 可以 connect 到人嘅感覺啦，先至係好嘅建築。咁所以啱啱聽到你哋，我即刻諗翻起呢一樣嘢。係啦，咁我都想問下兩位啦，負責咗咁多 project 啦，你哋覺得香港嘅建築啦最大嘅轉變係啲乜嘢咧？好嘅方面呢，即係而家我哋嘅個建築呢，嗰個嘅設計啦，其實都見到係有越嚟越做得越嚟越靚啦。咁亦都越嚟個規劃越嚟越合理啦。因為以前係香港可能係因為由個開埠以嚟呢，即係呢個關少少歷史原因呢，我哋好多地方係唔係一個好規劃而形成嘅一個過程嚟嘅，佢可能 just happened。咁大家要喺度起到越起越高，越起越高，所以個地盤啊，香港先會有啲三角形啊，好窄啊，好不規則嘅一啲地盤係好多嘅，我哋呢度。咁後尾嘅新區度發展得越嚟越好啦，咁就個規劃更加合理啲啦，咁個交通嘅解決亦都好啲啦。咁但係我自己睇到而家好多新嘅一啲唔好話新啦，即係中間嘅發展咧，好多時候我哋係可能個城市發展可能係冇咁注重一個人行嘅便捷性。因為我哋可能每棟樓每個地盤係好靚嘅，但係中間嘅連接可能淨係得一條天橋。咁但係我哋喺地面嘅交通啊，過個馬路可能要過幾個燈位，而嗰幾個燈位可以過你5至10分鐘，因為每條馬路要過2次，過完之後你仲要等對面嘅燈。咁所以呢啲我覺得係可能係一路發展過程，可能我哋再要繼續去改善嘅一樣嘢咯。咁另外就係對於一個規劃嘅一個轉變啦，即係以前我哋所有嘅廚房、衛生間，我哋一定係要有窗嘅。咁但係後尾改咗條例之後，我哋而家就可以有暗廁啦。咁但係暗廁呢，咁對於香港呢個潮濕天係咪一個最好呢？咁其實我覺得呢個都可以再商榷嘅。咁同埋一個幕牆係咪一個最適合住宅嘅一個材料呢？即係雖然我知啦，其實做佢哋嘅，咁我都要問呢個問題，就係因為我可以係一個更加多嘅一個探討啦。因為我覺得其實一個舒適嘅環境，一個共融同埋一個可持續發展嘅一個社會呢，其實需要好多方面，尤其建築好多方面嘅一個設計上面一個長遠嘅一個考慮啦。我自己咁睇。其實都係啊，即係如果承接翻頭先講嗰樣嘢咧，個街嘅舒適感啦，呢個我都好大感受。我咧以前咧我做係喺中學喺尖沙咀嘅，咁我哋有陣時放學就成班喺尖沙咀度去遊蕩啦嚇，咁就由尖沙咀行到去文化中心，咁嗰時我哋喺地面上面可以話係暢通無阻，當然要過馬路嘅，咁去行。但係一路發展嘅時候咧，就發覺要猛咁要係捐嚟嚇，即係到而家咧，我去翻尖沙咀有陣時，我唔落去下邊咧，我唔行地鐵站，我唔知點行，上面不斷咁樣迷失咯。咁呢個係啦，咁然後而我覺得咧喺個街上面嘅感覺的而且確係好忽視咗嘅。香港都算一個富裕城市啦，咁係咪呢啲最 basic 嘅係大家即係包括舊區都好啦，大家每日 everyday 會用到嘅街？咁係咪應該要俾翻一個去 basic 嘅 proper 嘅打理咧？點解我哋大家去日本咁中意日本，去歐洲咁中意歐洲，咁翻到嚟都希望將呢個要求一啲比較 basic fundamental 嘅嘢帶翻對香港有呢一個要求咯。咁至於話改變咧，其實我諗下就係未必係對於呢個城市，但我覺得都會有影響嘅。咁就係個科技啦。咁即係譬如頭先我哋講話啊，以前針八到而家。中間 CAD 啊、Rhino 啊，到而家就嚟 AI 啦，咁好似就有啲嘢方便咗好多，你去 visualize 佢。但係咧另一個 drawback 就係咧，可以不斷咁改嘢，好快咁改嘢，咁變咗到底我哋有冇好深入去諗，到底嗰樣嘢嘅本質係乜嘢咧？到底有冇俾足夠嘅時間大家去 develop 嗰啲個 idea，develop 嗰啲 detailing？咁唔係咁，我 architect 真係俾個心去做嘢，咁大家俾個心去做嘢，咦？
但係可能聽日改㗎咯喎，唔知真定假㗎，我擺幾多心機落去好咧？即係變咗科技進步嘅時候，我哋係點樣利用個科技 rather than 個科技嘅 drawback，令到大家比較 superficial 咗，唔係啲 fundamental 嘅嘢咯。我覺得呢個可能對個城市都有影響，包括頭先講話摩場係咪最好嘅咧？咁包括大家好着重環保啦，咁但係環保 suppose 我會覺得係 architect 或者團隊做嘅時候，應該就有呢個 responsibility，呢個 responsibility 應該去諗點環保化。咁而家有好多嘅規範啦，即係譬如 BEAM Plus，咁知道容易係好嘅，但係變咗太多規限嘅時候咧，我哋只係掛住要理呢樣，要理呢嗰樣，可能有時 fundamental 到底點做好嗰個建築咧，反而未必有足夠嘅心力着墨落去咯。啱啱聽完兩位講咧，講到建築物同人中間嗰個距離咧，好似依家就越嚟越中環交錯咁樣啦。咁其實我都覺得有少少呢個感覺，因為我自己本身對屋邨都有少少研究啦，即係我會好中意去唔同嘅舊屋邨啦。然後我會發現咧，以前舊屋邨嘅配套咧，其實係真係會多啲諗人同建築物之間嘅關係啦。即係可能我去到一個平台或者去到一個停車場，去到唔同嘅街道都係可以好舒服咁樣行。但係依家可能去到中環啊，或者去到一啲比較 modern 啲嘅地方咧，就會發現高樓大廈中間好多後巷要不斷穿插，其實就係好似冇咗以前嗰種好好通暢、好舒服、行得好開心嗰種感覺。所以我都覺得你哋都講得幾唔錯，好有呢個感覺係啊。我喺 M+ 做過，即係幫手做啲 workshop alongside MP 個 exhibition， 因為我就係好中意 M+ 嘅 museum， 因為我覺得即係佢係 brutalist 嘅一個 architecture，which 我係自己好中意，但係佢又唔係 exactly 傳統嗰隻，因為你睇佢啲 wall 係嗰啲 detail， 即係 press on 嗰啲係佢唔係，佢係有啲 like different 嘅 textures of concrete 喺上面，所以我覺得好靚個建築。如果講到香港個發展有啲咩好嘅方面，呢個一定要讚賞嘅就係我哋香港嘅海濱啦。咁個海濱其實由以前嘅，即係我以前細個嘅時候啦，咁就海濱其實基本上係除咗街尾嗰時候你會見到海之後，基本成個海濱都全部唔屬於公眾嘅，全部都唔係就俾呢啲公司或者某個樓盤去佔據晒，或者啲政府嘅一啲設施啦。咁海岸線係一條 edge 嚟嘅，大家去唔到嘅。咁經過咗之前咁10幾年嘅一個努力啦，咁喺成個海濱其實而家見到一個好好嘅一個轉變。咁包括佢連續連通咗啦，咁由而家去到由堅尼地城一路可以去到西灣河，其實基本上你係可以大部分唔使行馬路，唔使過馬路，你已經可以行晒去啦。咁對於我哋中意跑步嘅咁係一大好處啦。第二就真係可以有一個好好嘅位置俾大家去感受維港嘅美景，因為呢個真係世界級嘅。無論你去到邊度，香港嘅海岸線嘅景色，無論喺中環望去九龍，或者由九龍望翻去中環，都係一個好 vibrant、好令人難忘嘅一樣嘢。咁所以呢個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轉變嚟嘅。咁我自己有少少嘅感覺啦，就係啱啱講到香港建築物嘅轉變啦。我自己即係作為一個少少讀過 architecture 呢一科啦，咁我自己覺得香港建築物咧，其實開始行多啲 curve 同埋少少流線型嘅建築。你哋有冇呢個感覺咧？即係好似The Henderson 啦，即係好似撒哈啲去設計咗一個教育大樓啦。咁你哋會唔會都覺得香港之後都會有更加多呢啲更多流動啊、流線型嘅建築物出現咧？根據翻而家我哋嘅科技啦，我哋嘅技術嘅一個發展啦，同材料嘅配合啦，咁令到而家呢啲 curve 嘅一啲建築物係更加容易去實現咯。咁包括我哋即係以前做 curve 嘅玻璃，可能係會轉彎位係好多變形嘅。咁喺入邊望出去同喺入邊嘅倒影都係一個好奇怪嘅。即係以前我哋都有做過一啲 curve 嘅，最後尾試完咗幾次之後呢，最後尾同業主傾過之後都係唔好啦。如果唔係驚半夜起身，俾塊玻璃自己嘅影，因為少少變形嘅，可能令到大家自己嚇親自己。咁但係
因為而家個玻璃技術啊，咁但 Henderson 即係另一個好出類拔萃利用玻璃技術嘅一個項目啦。咁佢哋即係佢Facade Contracting 都有兩間，咁亦都有歐洲啊國內嘅公司，咁大家都用咗一個好投入嘅一個程度去完成咗佢啦。咁其實佢係展現到而家技術嘅一個 flexibility 嘅。咁至於從設計角度係咪我哋所有都係做 curve 一定最好呢？或者係一個最適合呢？咁我諗呢個度應該留翻俾建築師佢哋去發揮。即係以前冇得揀嘅，而家有得揀啦。咁係咪揀呢樣嘢呢？咁其實我哋睇翻唔同嘅項目咯。咁多謝阿 Roy 啦，同埋 Ida 啦，今日上嚟同我哋分享啦，俾咗咁多專業嘅意見啦，同埋有趣嘅經歷啦。咁今日嘅時間咧過得特別快啊！咁唔知兩位咧有冇一句説話咧可以送俾我哋觀眾，特別係對建築好有熱誠嘅觀眾同埋年青人呢？我嘅一句話好簡單嘅啫。其實大家做得建築師，我哋要知道，我哋應該係做好每一件事，都唔係做完一件事。因為呢兩個中間嘅投入同埋你所達到嘅結果係會好唔同嘅。咁做建築師我哋要做好每件事，因為我哋嘅影響建築短嘅可能40-50年，長嘅可能過百年都對後邊嘅人有影響。如果我哋做得唔好嘅話呢，其實我對唔住我哋嘅呢個 build environment 同埋我哋後邊嘅所有嘅使用者咯。我諗係對成個建築團隊啦，就係感受建築，做好建築。哇！咁真係多謝晒你哋兩位今日同我哋傾偈，我哋都學咗好多嘢。咁如果大家鍾意我哋呢條片呢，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啲朋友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